珍惜每刻，擁抱生活，喺簡約中揾到心靈嘅幸福。Hi， 大家好，歡迎咧收聽簡約生活課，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吉巴。咁今日咧好開心吓，咁啊因為咧今日咧我再邀請咗我一位嘅好朋友啦，余國健先生啦吓。咁咧就上次阿余國健先生咧就同我哋分享咗善意溝通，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咧就分享另一個題目，就係講下呢一個親子理財啊。咁啊，點解咧要分享呢個親子理財咧？咁樣咁啊，話說咧，咁咧就有一次，咁我咧就去咗有一間學校喎，咁有一個老師咧就同我分享咩咧？佢話有個家長咧就每日咧都會咧就入啲錢就落去俾個小朋友個八達通嗰度，咁但係咧就發現啊，唔知點解咧個小朋友個八達通咧就成日咧都使咗好多錢，咁啊媽咪就好奇怪啦，咁啊即係亦都咧打電話去學校嗰度去了解啦咁樣。咁咧後來咧就終於知道點解呢個小朋友使錢使得咁誇張啦。原來佢做咩咧？哇！呢個小朋友咧非常之慷慨啊！佢每日咧就會咧叫晒啲同學嚟，然之後就話：你哋要飲啲乜嘢啊？我請咁。咁然之後咧就去個小賣部嗰度咧就請晒所有嘅同學啊。咁所以咧佢個朋友咧就特別多，但係咧個金錢咧就每日咧都清零啦嚇。咁所以咧有趣啊嚇，咁好多孩子都會覺得就係話啲錢反正即係嘟就有噶啦嚇，咁但係可能咧喺個理財嘅觀念咧，可能就真係需要再加強喎。咁所以正如啱啱講啦，邀請咗余國健先生同佢分享下，因為我知道咧余生Jacob 咧就喺好多學校嗰度都分享過親子理財嘅一啲嘅概念嘅。咁唔得啦，即係我都唔講咁多啦，我要交翻個時間俾阿 Jacob 啦吓。Hello，你好啊。喂，早晨啊，Chris，各位家長好嘛？係啊，你好啊，歡迎你啊吓，好開心可以咧再次邀請你上嚟喎。係啊，我都開心啊，因為講下呢個題目，我覺得幾有趣啊，尤其是喺呢個年代咧，咁物質即係咪啊，好充裕，咁好多家長都冇乜留意，同埋覺得唔需要去教住啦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其實喺呢時候係最好適合去教咯。係啊，咁但係呢個咧，我未開始之前咧，我相信有啲家長都會問一條問題啊。其實喂教啲小朋友金錢會唔會太過物質主義咧？吓，即係有時我哋都係，講就係話啦吓，唔好講錢失感情啊嘛，係咪啊？係咪啊？咁但冇錯啦，係好似係咪點啊？點算咧？點算咧？係啦，係啦。好似低層次啲喎，講錢。總之咧，嗱，你做晒你啲嘢，我就會買你要嘅嘢噶啦。你亦都唔使去慢慢揀。總之你講俾我聽你要咩，但係你要做晒我心目中嘅工作或者係溫習咁，好似將呢樣嘢分開啊。同埋我哋嗯，教佢平時要守規矩啊，平時可能做人要節制啊，做人要忍耐啊咁好似同嗯，金錢冇乜關。咁所以咧，我哋覺得嗰啲係低檔啲，咁唔係好理佢。咁但係我係，就覺得你問呢條問題問得好啊，其實正正兩樣嘢咧就好有關聯，同埋你咁樣先至教得更加咧，即係唔係話好核突咁樣咧。嗱，我而家啊，教你咧品格，譬如你要謹慎啦、精明啦，你係要節制咁教咧就冇乜教。但係你藉住錢、藉住金錢、藉住去運用呢啲物質嘅嘢咧去教咧，就更加咧能夠係。有效果。嚇，係咁哦，咯。咁即係嗰個金錢同埋喺個品格上面其實係有關係嘅喎，係咪啊？係啊，唔單止係品格，做人都有關啊。譬如你教佢理財，點樣去嗯，善用資源，係咪嗯，啊？即係應使則使啊，想要同埋需要分辨啊，因為作出取捨啊、抉擇，知道自己係要乜嘢，同埋有啲嘢咧，只不過係可能過眼雲煙兩下你就唔要啦。咁你咪學嗯，緊呢啲點樣去用呢啲嘢，同埋抉擇去買唔買咯。咁呢啲都係一個係，人生要經嘅路程要學噶嘛。係，我都覺得係嘅。不過咧，而家咧啲小朋友使錢咧同我哋以前好唔同。
即係以前呢啲係錢咧，啊，我哋係摸到見到嘅，而家咧就正如啱係啊。啱講，嘟下跟住咧就 OK 啦。即係都唔係好似以前嗰啲咩撳嗱冇錢嗱你撳機咯咁，而家連撳係啊，機呢個過程都唔需要啊。咁咪咯，都唔使行去銀行啊。係啊，銀行都唔需要啦，係咪啊？咁點算咧？即係而家喺呢個新嘅消費模式裏邊，即係我哋點樣幫孩子建立呢個金錢觀咧？其實哇！呢個啊，唔單止係細路呀，我哋都要啊。我想問你啊，你知唔知咧？你每個月電費幾多啊？你誒每個月咧搭車用咗幾多錢啊？你都未必啊記得啊，唔係㗎，我比較特別啲㗎，我有個 Excel 係咩？裝住我全家開支嘅。嗱呢啲就應該學你啊嘛，我都冇你咁有智慧啊。我記晒嗱，㗎，所以咧，我即係可能譬如早2個月，跟住見到我即係啲電費多咗，我就會同我阿仔講：喂，你唔好開咁多冷氣。嗱呢會㗎啲係真喎。正理財同埋學節制啊嘛。嗱，如果你將每個月佢個房用嘅電費咧，同佢零用錢掛鈎，佢咪更加識得節制咯。係啊，要裝個分錶俾佢。係啦，嗱，你講起我覺得有趣嘅，有個家長咧，佢唔知道咧，原來佢咧係做咗YouTube 嘅Premium 嘅會員啊，係，原來係佢啊，個仔咧就無意中撳咗接唔接受呢一個 offer 咧，免費1個月，咁佢個仔就接受咗，跟住咧享用咗1年，每個月要俾88蚊月費咧，點解冇哦，廣告睇嘅？但係家長知唔知㗎？即係佢係睇下，唔知啊，佢完全唔唔知啊。知嘅。係啊，已經係1年之後佢先偶然有一次發現俾人話俾佢聽，喂，你原來你係 Premium 嘅會員，所以你冇廣告哦，睇。哎呀，咁就係個仔撳兩下，咁就將你啲錢使咗過千㗎啦。所係，以呢個數碼年代有陣時唔使錢冇乜感覺嘅。係，佢哋又冇價格嘅概念㗎喎，係，咁所以就會比較造成浪費啦。我想買啊，我想要啊，咁我嗯，乖乖地咪有咯。咁所以佢係，冇乜概念係所以咪唔識珍惜咯。同埋可能唔負責任，咩意思啊？我唔見咗個水樽啊，我咧又唔見咗個筆袋啊，我又唔見咗件衫啊，唔記得攞，咁你翻去又攞唔到，咁你咧唔覺唔覺咁啊使咗好多錢，係佢冇去留意自己身邊嘅財物啊。咁同埋係，有陣時佢冇價格概念啊，譬如你問佢，佢話我想買個公仔，個公仔啊成500蚊㗎喎，咁好貴㗎喎，咁係，你可以問佢，你覺得我電話貴定係隻公仔貴啊？咁佢可能啊，話俾你梗係隻公仔貴啦咁，即係佢連係，呢啲概念都冇，或者係，係咪啊？咁所以你冇機會使錢咧，電子嗯。化嘅貨幣令到大家咧就冇咗嗰個感覺，同埋唔知道應該慳啲乜啊，係，點慳，冇錯，係。所以變咗係啊。其實佢哋即係都冇感覺嚇，即係總之使咪使咯咁樣咁。所以咪好似去翻你嗰個例子咯，嗰個八達通請人食嘢，佢哋開心啊，咁阿媽俾我喎，張卡咋嘛。係啊，冇錯，係啊。我知道係啊，而家咧，政府其實都打算將呢個財商教育咧納入喺小嗯，學課程嗰度嚇。咁咧就係。即係越嚟越重視呢一樣嘢啦嚇。咁你覺得其實即係我哋作為家長喺屋企會唔會都有啲嘢可以配合到學校呢一個財商教育咧？你覺得？哦，其實好大空間可以做嘅。咁啱啱今年好似嗰個係咪人民公社科唔記得個名啊啦，咁就啊，喺高小嗰度開始有嗰嗯嗯個嗯，題目啊，講下理財啊、經濟呢啲。咁我覺得咧，可以藉住呢一啲課題咧，家長可以延伸教育喺家庭度。嗱，話係唔定學校已經有好多親子嘅理財嘅功課都唔定啊。咁但係我哋啊，有冇都好啦，我哋自己延伸呢個教育咯。咁要實踐下理財大計啦，橫掂嗰度課本都講話咁緊要，咁咪借係機會講，就唔使咁係核突咯。咁但係係有陣時家長話：哎呀，咁我冇留意，或者我個仔未讀嗰課咁點啊？咁你會借住9月1號啊，嚇借住新年啊，嚇，借住佢生日咧，實行呢個叫做儲蓄大計又好，理財大計又好啦。咁你話如果你想買你心頭好咧，嗯，我俾零用錢你儲咯。咁呢個可係以俾佢有啲錢過下手，跟住你可以成立咩失物基金啦、啊送禮基金啦、捐啊。獻基金啦、玩具基金啦，可唔可以講係咪啊？下咩失物基金即係點樣樣啊？可唔可以講下？即係嗱，你哋成日都覺得啲仔女又唔見嘢啊，又啊離晒譜啊，個水樽啊，二啊百幾蚊㗎嘛，日本買翻嚟㗎嘛，咩就都啊唔見咗，咁佢話係啊，唔見咗咁。
咁好似唔需要付代價，咁啊，你咪咧每年譬如喺零用錢又好，或者喺過年撥500蚊撥備做呢個失物基金，入邊譬係如300蚊做送禮基金咁樣，啊咁咪喺嗰度你唔見咗嘢啊，喺嗰度攞咯，咁所以佢就會緊張啊嘛。有一次有啊個家長佢話：哎呀唔見咗件校褸喎，咁啊200幾蚊啊要喺嗰度啊攞錢買。佢話唔好買住，媽媽，我就聽日翻去問下老師有冇。點知翻去問下老師，啊，有啊，喺操場嗰度啊，有你個哦，名啊，咁佢咪自己緊張咯，係係。咪啊？哦，即係都呢個意念都幾好喎嚇，即係起碼有係，感啦嚇，即係你話使自己嗯。錢啊嘛，係咪啊？冇錯啦，嗱，譬如送禮基金佢唔捨得送，咁但係我哋喺基金撥出，咁佢可以覺得都好，即係唔嗯，咁所以佢自己會有個計劃啊，呢筆錢做乜，呢筆錢用其實係對於佢自己去控制又計劃又管理，其實都係一個學習咯。係，OK。嗯啊，咁我好奇想問下，咁其實應該嗯，幾時開始教呢個財商係比較好啲咧？其實啊，即係嗱，會唔會唔老實同年齡會有唔同嘅即係做法咧？其實啊，嗱，咁我想話幼稚園啊3、4歲啊，你俾佢啊，佢兩下掉咗啲錢走啦，同埋你話啊，喂要買呢個，佢淨係話冇得係買好慘啊咁，即係佢個情緒啊，係咪啊？係會蓋過咗個即係理智嗰方面啊嘛，因為係，佢嗰個前額葉發展嗯嗯未得啊嘛。嗯嗯嗯咁我諗嗯，起碼高班，即係可能係高班5歲啊，係甚至係啦1年班開始會好啲，因為佢感覺啊自己大個仔大個女。啊哈啊，啊哈咁1年班入手佢比較容易啲合作啦，同埋覺得哇有錢過手喎，每日有3蚊喎，咁一個月有90蚊，咁佢可能唔知啊。90蚊做到啲乜，但係你係啊覺得哇係啊係啊係真係有啊錢係啊，咁你咪或者俾張八達通佢，嗱呢個嗯，八達通咧出街買嘢食咧就你自己啦，咁嗱一個係，月咧就100蚊，咁你買晒係，就冇啦，咁嗯，嗱老實講阿 Chris 你都有你個仔都係中學啊嘛，阿吉係啊，冇伯係咪啊？錯係啊，啊，咁你中學先開始教佢睬唔睬你啊？你諗下。冇可能嘅嚇，不過呢個有趣喎，我又想同你分享下喎，即好係我啊好啊好啊，我大仔中學啦嘛嚇，咁咧嗯嗯嗯。就有一日佢同我講就話：你唔需要俾零用錢俾我啦。咁我話：啊，點解啊？咁佢話：我自啊，己賺咁樣。咁我好奇啦，問下佢係啦，喂，你點嗯，樣賺啊？咁樣。咁原來做咩咧嚇？咁可能即係有啲聽眾都知啊，啲中學生咧就好中意咧就係掛機啊。啊，即係掛機咧，即係咧就係開住部電腦，開住個平板，開住個手機，咁然之後咧，跟住咧就去儲某啲積分啦，等等嗰啲咁樣。咁啊，跟住佢咧就得到啲即係道具喎。咁攞咗啲道具做嗯，咩咧？就去賣出去。啊，咁咧跟住咧，所以犀利，佢就話啦：我靠賣呢啲道具出去咧就已經 OK 啦，唔需要你俾零用錢我。但係坦白講，我心嗯，諗啊，其實你咪又係用我啲電，使唔咁你使你交？要扣返成本咯。係啦，即係呢個都有趣嘅，呢一個都嚇。係啊，嗱，所以我咪講咯，即係你個例子正正講咗，你去到中學先開始由零開始教佢理財咧，唔需要啦，因為佢自己已經有自己嘅睇法，同埋佢嗯，自己會積累咗好多同學啊、朋輩嘅經驗咧，唔使你莫講啦，我有我嘅諗法，所以我覺得係，從小即係學開始咧，就嗯，容易啲佢冇乜概念嘅時候，你就植入咗一啲基本理財概念俾佢，咁到嗯，中學管唔到都好啦，但係起碼佢會同你傾啊，咁其實已經夠噶啦，係啊，係。咁會唔會話咁樣唔同階段，即係可以有唔同嘅做法咧？其實就嚇，即係譬如有啲嗱人就話係啦。咩要財分三份嗰啲，其實係點樣樣？即係點樣做咧？如果但你講得好啱啊！其實我諗咧個概念上咧，由細開始俾佢知道，譬如錢係可以使啦、spend 啦、嗯，saving 啦，即係儲啦，同埋係 share 分享。咁呢個由細到大咩階段都即係需要去學習嘅，因為錢你揾唔晒嘅，同埋你識得係，分享先係嗰個即係善用資源嘅一部分咯。呢個社會都係需要有人交咗稅之後咧，就係咪俾啲有需要嘅人？咁呢個概念都係咁嘅。另外就係如果要想要同埋需要嗰度要嗯，分咯。咁如果係嗯，想要嘅咧，就自嗯，己儲錢買喺零用錢。我自己係。覺得係咁啦。係，咁如不過呢個果係佢我停一停你先，係啦，呢一度好啊，好啊，即係有趣啊，因為咧，嗯我有同
有啲家長講想要同埋需要，但係有啲家長就會話：喂，佢要嗰啲咪就係需要咯，我唔想要嗰啲咪就係想要咯咁樣。即係呢個位點樣可以幫到啲家長處理到咧嚇？即係真係幫個孩子知道需要同想要嚇，即係大家可能咁其理念不一樣係啊。㗎喎，係咯，我覺得就係咁咯，如果需要嘅嘢，我會同啲細路仔一年班、二年班開始，會問下佢，譬如文具係咪需要啊？咁佢話需要，咁幾多支筆係需要啊？3支咯。咁佢啊當佢見到第四支3支筆都合理嘅，咁有時啊呢支唔得啊，嗰支係咪啊？咁佢啊，話第四、第五支就係叫想要啦。咁你慢慢係俾佢睇個概念，或者鞋咧買一對鞋，譬如係普通着得幾好嘅、舒服嘅，咁係幾多錢啊啊？400蚊。買到1000蚊，如果係有人簽名限量版嗰個係咪啊，需要定想要？即係我會係，用從細開始俾佢，咁有陣時有啲嘢係 marginal 㗎，即係咧嗯嗯需要同想要之間點咧？嗱，我不嬲就係嗯，想要你儲錢買，需要就我買。嚇，養寵物，係，養寵物咁係需要定想要咧？梗係想要啦，唔係喎，學老師話生命教育喎，我哋咧養係咯，咁點？係啊，係咪啊？嗱，咁我咧就可以舉少少例嘅。好啊，啊，我有3個孩子啦，咁我就用3個例子啦，簡單嚟講。咁咧係，到幼稚園嗰個咧，5歲到啦，嗰時話買陀螺，咁我就話：啊陀螺啊，咁陀螺係需要定想要啊？啊，Chris 你話咧？我覺得冇理由屋企冇係想要嘅玩具。啫，係啦，但係屋企冇理由冇玩具噶嘛，咁你話所有係啊，係，玩具都係想要又唔得喎。咁我又覺得嗰陣時時興陀螺嘅，咁我就諗下，阿仔啊，不如咁啊，你講買陀螺嘅原因。嗯，係，咁佢成日講原因啦，跟住佢話陀螺咧可以同人一齊分享啦，係，同埋可以練下嗰個手眼協調啦，即係佢嗰陣時未識講，唔記得佢講咩嘅字眼啦。總之可以哈哈哈哈，可以同埋仲有咧，我玩嗰樣嘢嘅時候咧，就嗯，唔會騷擾你咯。咁係，咧，咁好似都幾好理由，咁我覺得5歲 OK。咁但係玩陀螺有咩唔好處咧？嗯，嗯。咁我要佢諗，佢話：會有陣時爭玩咯，有陣時掛住玩唔做功課咯，唔去沖涼咯，同埋咧有陣時個陀螺大力會揈到人咯咁。咁我就係，係咪啊？咁你咪俾佢都幾識諗開啟喎都，係啊，咁你買唔買咧？咁其實我覺得咧，反正咧我都想買，但係我就借呢個機會咧，等佢知道多啲好處唔好處。然後我就話：咁你咪諗3個方法去令啊，到呢啲唔好處避免。咁佢嗯，話：如果咧同人爭嘅時候咧，就罰停我1分鐘咯，收咗佢咯。如果掛住玩唔做功課咧，你就話俾我聽，如果係咁咧，以後就唔買啦咁樣。要個陀螺坐監啦咁樣。嗯跟住嗯嗯嗯嗯嗯如嗯，果係撞到人就對唔住咯咁。咁我覺係，得我附帶起碼呢樣嘢佢都有少少正面作用咧，咁我都覺係，得最後買俾佢咯。如果你覺得嗰樣嘢真係想要同需要之間咧，有陣時可以咁嘅，即係我出一半，你出一半，嚇都係一個方法。咁我後來咧，OK，到係。係啊，到第二我唔知你你兩個仔有冇講話養寵物咧？有冇試過？通常已經俾我吉媽 ban 咗㗎啦，已經。啊，嗱，咁如果你用理財嘅概念，我又覺得咁喎，即係如果係佢想要，咪佢自己儲錢買咯。但係佢嗯，哋可能咧唔知嗰啲附賴嗰啲錢咧要好多噶嘛，可能。係，係，冇即係你錯，買嗰第一筆就平啫，係啊。可能幾百蚊，咁佢即係俾完錢跟住可能好似買車咁，跟係啊，住又要停車場，跟住入冇油，跟住又保錯啦。險咁樣啦，係啊。冇錯，咁你就要同佢計劃下咯。咁我個兒女我就話，不如你嗯，佢又買養倉鼠，咁話嗯，不如你訪問下3個養倉鼠嘅人，佢養咗超過1年，問佢啊，點解可以繼續保持到即係養倉鼠呢個習慣，嗯嗯嗯，呢個咁好嘅行為啦。又訪問3個咧，係，養咗唔夠1年就放棄咗養啦。咁哦，然後睇下佢哋點解係，會唔養，咁然後你就睇下點樣去咩咧？啊，可以消除呢啲即係可能會令佢唔養嘅因素係點咧？咁啊1個禮係，拜之後，我話點啊？唔養啦。啊，咁你就好肯定呢個係想要啦，係係啦，咪啊？冇錯，係，係，咁到嗯，第三個例子係我大仔啦，咁佢大概6年班度，佢話想養甲蟲，我話甲嗯，蟲咁鬼冷門。咁我話不如咁啊，你寫個計劃書啦，因為5、6年班係寫計劃書啊、報告啊咁樣。咁佢係寫俾我，我話啊，你寫埋晒嗰啲習性係點啊，要幾多錢養啊，啊，同埋佢哋孵化過程啊，點解？啊，佢寫咗，
一個詳細報告俾我喎，咁跟住咧哇，仲話咁有我心嘅，會出錢養，嚇係啊，咁我就好嗱，第一 lot 咧就我俾錢，嚇。跟住以後佢要食啫喱啊，要買其他嗰啲嘢咧，就你俾錢，即係大家都可以傾一個大家都付出嘅方案。咁所以我覺得想要需要有陣時都可以喺咁唔知會唔會呢幾個例子幫大家拿捏到多啲啊？絕對可以啊！我覺得其實最主要都係同我哋傾啦嚇，即係俾佢了解下究竟可能真係使咗嗰啲錢，究竟嘅情況會係點樣樣，可能帶來嗯啲咩嘅狀況或者咩問嗯。題咁樣啦。咁我估就即係佢會比較清楚啲，係啊。係咯，就唔係一棍搏死，冇啊，有啊，即係唔係有同冇咯，係可以傾咯，同埋可以大家傾下個比例上點出咯。嗯，OK，好啊。嗱，嗯如果財商即係最基本，咁當然對孩子嚟講最基本就係儲蓄啦，即係儲錢嗯。啦。咁如果家長你又覺得可以做啲乜嘢咧？又或者即係個個都可能都會有呢個概念嘅，會儲嘅，但係點樣可以好玩啲咧？你又覺得嚇？我覺得咁樣咯，其實利息咧，你擺銀行就可能好低，咁啊每年先唔知幾多錢咁，咁你可以用家長銀行，咁咧可以係嗯，高息嘅，咁呢個高息咧就要佢咧就要做啲嘢嘛，就係嚇，只准入嘅，譬如你每個月，譬如我俾100蚊零用錢你，咁係，你咧譬如入50蚊。嗯，咁咧就連續呢個學期都唔用嘅，去到學期尾啦，哇10個月咯喎，嗯，咁咧你就有 double 嘅錢，哇啊，犀利啊！呢個係100%回報啊，啊，即係係，咁你譬如儲咗有1000蚊，咁我就俾啊，夠2000蚊你，咁你就啊，鼓勵咗佢儲蓄啦。但係又如果佢話成嚿錢你零用錢俾晒我儲，咁又多啲，我又唔接受喎，我有上限嘅喎，即係我俾你零用錢最多俾你一半係儲。咁令到係，學期尾嘅時候，你可以同佢我哋去暑假嘞喎，出去玩嘞喎，可以嚇，買board games 啊，咁佢咪係，可以自己付到個錢，或者佢話我學期尾想買啲乜嘢，咁或者學期初咁呢啲咪俾佢有個目標，咁同埋家長係。銀行可有彈性處理。不過呢個家長銀行概念都要留意下嗱。咁點解嗯咧？因為咧，我有個家長同我講嗯啊，佢話咧就係每年咧嗯個女咧嗰啲零用錢咧都要嗯，俾晒佢嘅咁樣咁即哦，係即係叫我幫佢儲起佢啦咁。咁啊嗯嗯有次我好奇就問佢個女啊，我話你真係捨嗯得咩嚇？每年咧你嗰度嗯，好多嗰啲利是錢啊等嗰啲嘅喎咁樣。咁阿啊啊，女咧就話啦。我係啊，因為咧我將所有嗰啲咩利是錢啊嗰啲咧俾晒阿爸，咁咧第日咧阿爸咧就話啦，咁咧第日咧就會買層樓俾我咯。哇！啊我覺得呢個誘因，咦諗下都 OK 喎，幾好喎。哇！你哋會唔會到時賺蝕都唔知喎，到層樓可能起即係已經去到好巔峰嘅狀態嘅時候，你買唔起喎，可能100尺係啦。但係我覺得呢個好大嘅吸引力啊，我覺得阿爸阿媽俾我幾好係嘛？係啊，哇！真係得啊，係咪啊？咁所跟住以即係因人而啊異啦，你哋自己執生啦，各位家長究竟儲完之後買咩？不過我覺得最好唔好長遠得咁緊要咯，即係可啊能係1年可以儲到嘅錢買到佢心愛嘅波鞋啊。嗯或者佢心愛嘅袋啊，咁我覺得 OK。如果太長咧，個意義又好似變咗，好似係同埋佢睇唔到個回報咧，唔可以繼續加強佢儲錢個心態，淨係得一個目標咪儲買樓。係冇錯，係啊，我覺得係。係啊係啊，啱啱咧最開頭嗯嘅時候，你又講到啦，即係嗯嗯。財商其實都可以去培養孩子嘅一啲嘅品格啊。好啊，咁其實我哋喺行為同概念嗰度咧，都可以幫到佢嘅。譬如你學識咗財分三份啊，捐獻啊，分享啊，咁知道有啲人好慘啊，或者係好貧窮啊，需要資助啊，或者需要一啲捐助，亦都學識咗儲蓄啦。咁同埋貨比三家咯，即係要比較下邊間平啊。咁你有限錢啊嘛，咁你有時話俾嗱，原來呢間平過呢間係網購嘅時候，都會留意到啊。同埋分係辨想要定需要嘅時候咧，就問翻自己呢樣嘢我心想要啊，定係其實可能過多2日我就唔需要。有時睇個玩具中意啊，過多個禮拜再行過佢就未必中意嘅咯，或者唔記得嘅咯。咁同埋有陣時咧，我哋等佢特價先買。阿女啊，逢幾多號咧有特價。咁呢啲行為上面咧，就 build up 到佢嘅概念。原來錢係可以咁用。
咁亦都訓練到佢善用資源啦，識得慷嗯哼，慨付出啦，不過冇你頭先八達通嗰個咁慷慨啦，唔需要啦。係咁係佢學識咗節儉，因為啲錢係佢使嘅。咁係，佢學識精明，因為要揀唔同嘢，同埋佢咧學咗盡責，因為咧，哇！如果咧我唔見咗件校褸，我要揾翻喎，係咪啊？唔見個水樽我要揾翻，如果唔係就自己要攞錢。咁就唔係係，阿媽，我要買個個水樽啊爛咗，我要買個嗰對鞋嗯，啊，因為咧佢成日踢張凳咧，嚇，踢波咧踢到即快對鞋好快爛啊嘛。咁又學係，到延遲滿足嘅，因為你話俾佢聽，而家唔買住，我哋儲夠錢先買，係咪啊？咁亦都嗯。訓練到佢自主啦、負責任啦、自我管理一啲建立咗個目標同埋判斷力。我諗，所以財商咧唔係淨係話點用錢嘅，背後嗯。影響佢嘅價值觀同埋佢自己嘅一啲品格係緊要。嗯，都係噶。我覺得即係喺使錢嘅過程裏邊，其實都係即係啱講嘅一啲我哋成日所講嘅精明消費啦，點樣為自己買嘅嘢去負責任啦，嗰啲。咁其實我係啊係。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品格嘅培養嚟嘅呢個。係啊，所以唔好睇少用少少呢啲咁實際嘅用錢好似好市儈嘅嘢係咪啊？咁但係其實唔係噶，因為你善用資源，培養咗佢另外一啲嘅品格出嚟，你不知不覺做緊。嗯，係啊，同埋而家咪好流行講環保嘅，係咪啊？咁係啊係其實都啊係啊。係嘅，即係點樣避免浪費啊咁樣咁，我覺得呢個都有意思嘅呢一個嚇。係啊，你好，講起浪費啊，嗯。如果你識得上去啊，好多嗰啲網啊，哇買嘢啊，買一件咧5蚊，買10件咧每件係2蚊咁嘅，跟住其實有大量嘅廢物拎咗翻嚟屋企嘅喎，網購係咪啊？係啊，係啊，我見網上面都有呢啲群組，即係點啊？買即係分享翻啊，同人哋係啦，夾啊，或者 分享翻自己買咗啲根本咧買完之後唔會用啊，放埋一邊咁一啲咁嘅。或者出嚟 free 俾人咯。係啊，咦咁講開網購啦，嗱而家即嗯，係真係買嘢好方便啊，基本上可能就算你買盞燈啊，即係等等嗰啲買件衫，全部都網購。咁既嗯。然即係而家咁容易去網上消費啦，其實有冇啲嘢我哋可以提醒下我哋嘅孩子咯？嗬？唉，唔單止提醒孩子啊，我哋大人都成日俾人網騙啦，係咪啊？咁係啊，係啊，所以我覺得一齊即係你都有個示範作用啦。爸爸買嘢，你過嚟睇下，一齊網購，即係細個可以同你一齊喺個網度瀏覽啊，一齊同佢揀嘢啊咁咯。到大個佢嗯，未必需要啦嘛。咁係，但係你記得提佢幾樣嘢咯。我諗你會熟啦，你 IT 方面嚇，你成日都用網上咁多嘢。咁我自己睇咧就係個密碼唔好外借俾同學啦，因為有陣嗯，時我個仔都試過借咗俾同學，跟住攞晒嗰啲嘢啊咁嗰啲啦，同埋嗯，留意買嘢嘅時候嗰個評語係點樣啦，個係，品牌啦，產啊，品到期日啦，譬如你買食嘢啊成咁啊，同埋付款方法唔好俾人呃咗，你俾咗錢跟住冇貨，同埋交收方法都緊要嘅，有陣時嚇。嗯，咁同嗯，埋貨品真偽啦，我試過有人買咗個 A 貨啦，跟住佢又賣翻係，出去咯喎。係。中二三嘅同學，跟住買咗個錶翻嚟偽，點知當佢賣翻出去嘅時候就遇到海關放蛇。係啊，佢哎呀，佢以為喂，好啦咁我買翻嚟 好啦咁點？A 貨，我賣翻俾人係 A 貨乜所謂？原來冇啊，放蛇啊！佢要守行為1年啊，去唔到。啱啱預備哦，申請咗去英國讀書，結果就滯留咗喺香港1年，但係好彩冇其他啫，淨係守行為啫。係，哦，咁我仔都試過喎，網購，我啊，都有時嗱，呢啲 mind rehearsal 都需要喎，或者嗯，叫情景討論。如果有個咁嘅情況係點咧？咁我有一嚇，次咪同個仔講咗呢個情況嘅，點知佢真嚇，係買咗件 A 貨，嚇，咁咧對鞋係 A 貨，咁嚇，佢點咧？咁跟住諗下諗下，佢咪最後咧佢就將嗰個有啲家長同我講，佢話：咪賣翻俾人，我話中伏啊顧住，跟住我仔咧就打海關。嚇，咁海關就同佢講，運輸嗰間公司有責任嘅，所以你嚇，打返去嗰間乜乜豐公司啦嚇，哈哈哈哈哈哈哈，一打去嗰間，即日就退翻錢，攞翻對鞋走。哦，其因為實呢個都佢都係係一個好好係啊，學習嚟喎，即係對個係孩子嚟啊，講，係咯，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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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估唔到原來買一件 A 貨咁，你點處理咧，都係一個問題。即係話我哋盡量唔買 A 貨，但係有陣時你分唔到嗰間網上佢係 A 貨，佢話係真貨，但係其實係平2成到，咁好吸引噶嘛。如果係啊，平5成，你就知係假嘢啫。係啊，係啊，係啊，好明顯添啦，係啦，係咯，咁所以我覺得經一事長一智咯，都係，係啊。嗯，OK。
咁啱啱咧就講到咧就係網上消費啦吓，咁但係咧我亦都知道一樣嘢，就好多父母都會覺得，延遲滿足感啊，呢一樣嘢都幾重要嘅喎。可唔可以咧又分享下啊？究竟咧可以喺日常生活裏邊，你覺得可以點樣樣去延遲滿足感咧？即係點樣去幫佢哋有呢一種能力啦嗱？係啊，其實好多時研究啲成功人士咧，佢哋對延遲滿足嘅能力高啊嘛，咁我哋點樣培育咧？其實就係借助呢樣嘢咯。譬如你嗯，啊你做完功課咧，我俾杯啫你食。如果而家你食咧，我只係俾一塊餅嘅咁。譬如咁佢等到做完功課有杯啫你好，咁但係用喺理財都可以㗎。譬如佢嗯，每日行過商場都要夾公仔。響其公仔扭，咁你就係咁扭，咁扭得太勁咧，咁你或者就俾佢夾把公仔啦，又或者佢扭得好唔係好勁，但係佢最近行為良好喎，咁你又好啦，俾你啦，咁借個機會。咁但係我話不如擺喺理財嘅實踐嗰度就係，好啦，每日夾一個公仔就係5蚊，咁我俾嘅，係嗯，咪？咁但係去到星期日咧，即係你儲咗7日咧，應該夾7次係咪？但係星期日我俾10次你夾。係，咁又唔同喎。仲有譬如咧，而家每日咧你就自己俾錢嘅，零用係，錢。但係如嚇，果星期日咧，我俾5次你嘅，就全部我嗯，嘅錢，咁咪延遲嗯，滿足咯，係咪？或者佢係。俾5次嘅錢，我俾5次嘅錢，咁咪夾到10次啦。咁你等到同埋父母都會付出少少去鼓勵佢延遲滿足，咁呢個都係一個啦。係，哦，你其實呢個我覺得幾好喎，其實就係避免咗佢第日先使未來錢喎，呢一個嚇。係啊，因為而家啲人借債係咪啊？太多啦，係咪啊？欠債太多，因為就係喂易借易還啦，同埋咩都分期啦，咁未有咁嘅錢就係咪啊？但係你學識延遲滿足，你就儲夠錢先去做，或者儲嗯，夠錢去做嘅時候，你就唔使俾個金錢去控制你啊嘛。即係哎呀，我嗯，追住嗰啲數仲未還，咁個心理包袱咪大咯。但係我如果儲夠係。錢我用嘅時候，我就用得比較爽，同埋我好似覺得自己係駕馭到佢咁咯。係，同埋避免咗可能日後咧，即係譬如咪而家有時聽啲新聞講嘅一啲大學生係咪啊？即係咧未畢係啊。業就先負債，係啦，即係係啊，做咗呢個啲學生，卡奴嗰啲咁樣樣咁。係啊，同埋仲有喎，而家佢哋網上咁容易撳咧，可能係撳咗好多錢，但係佢冇咁多錢俾喎，到時人哋俾張帳單你，係父母找數啊。係啊，所以我覺得咧，其實補充多少少，其實我都覺得咧，即係除咗延遲滿足感之外咧，其實記帳其實我覺得都幾好，真係啊。係啊，知道自己消費去咗邊，係咪啊？你都係咁啦。係啊，嗱我自己本身就個人做先嘅，即係有輪我真係使錢都係比較多啲，咁我就係心諗冇理由啊，使咗喺邊咧咁樣，咁嗰陣時我自己就揾部手機咧，咁然嗯，之後即係每次洗完咧，跟住就入一條數落去咁樣嘅，嗯嗯嗯咁就都做咗好耐啦，咁做下之後，咁跟住就誒。有時亦都會即係連家庭嘅支出啦，都放落去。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就記咗，其實咧，我屋企中間有個地方咧，係將我全屋嗰啲水費啊、電費單嗰啲咧，就貼喺成間屋嘅中間位置嘅。咁哇，你好有兩個原因得喎。嘅。第一個原因就係自己要交費啦，因為我唔做 auto pay 嘅。即係我成日覺得 auto pay 咧，好似好快就唔知點解有一橛錢都唔知使咗去咁樣。第二係啊，唔咧。覺唔覺啊？係啦，唔覺唔覺。係啊，咁第二咧就係我啲仔咧成日會行過啊嘛，咁行過嘅時候就會即係好奇又會望一望啦。咦，點解今個月啲電費嘅又貴咗嘅咁樣嚇？咁係雖然呢個行動上冇咩改變，但係我覺得都起碼有係感啊，知道咦貴咗喎。咁我通常補多句啦，係啦，所以叫你唔好開咁多冷氣咯，日頭又開冷氣，夜晚開冷氣咁嗰啲咁咯。所以我覺喂，你得講財商呢樣係嘢都好重啊，要。記帳其實好要恒心㗎，同埋記個帳，我都曾經有一段時間嘅，記完帳之後發覺跟住會使錢會慳咗嘅，因為知道自己原來，哎呀食嘢嗰度使得太多啊，或者邊度使得太多，所以你咁做咧係家教嚟嘅，即係示範作用好好啊。係啊，所以都起碼有感先啦，我覺得起碼都嚇，所以我覺係啊，得即係如係啊，果家長即係培養財商的話，可能咧記帳喎，你好簡單喎，可能揾張紙揾支筆，跟住咧寫低嚇，即係佢嘅消費，係啊。咁其實已經可以即係睇到好多嘢其實。喂，
所以而家咧，其實咁方便咧，你俾仔女有八達通嘅時候咧，啲家長你都可以撳翻出嚟㗎，八達通使啲咩錢，咁然後將佢咧可能寫翻出嚟又得，或者記喺電腦得，等佢知道自己過去呢個月咧原來擺喺零食嗰度係好多啊，或者擺喺車費擺喺邊度，咁佢自己有個醒覺，原來錢個概念啊，原來咁使咗咁多錢喺邊度，同埋係原來要咁多錢，呢個咪都係教育之一咯。係啊，所以即係家庭教育啦，嚇，亦都配合即係而家即係學校嘅一個學科，係啦。咁我相信咧就可以提升係啊。孩子嘅財商啦。我自己覺得，所以其實因為講咗咁耐咧，最緊要咧就係從細開始咧，俾啲錢佢管下，譬如每個月俾零用錢咁樣，譬如6歲就6蚊啊，7歲7蚊啊，一個禮拜都得㗎。即係我覺得開頭佢未必識使，咁咪俾佢儲下先咯。同埋有時出去食嘢喎，我試過我仔我想飲凍檸茶啊，即係譬如個餐嗰度，我凍檸茶咧就自費，因為要加8蚊，咁咧就熱飲就我包咁，即係類啊，似咁，佢覺得使下錢過癮啊嘛。咁但係可能係，佢會有陣時會用錯啊。買埋啲唔等使嘅辣條啊，咩魚蛋，咁我覺得都容許佢有陣時試下呢種感覺。咁但係始終咧，你家長去睇到佢用錢喺邊，咁有陣時都接納下佢啦，唔係下下都用喺你覺得應使則使嘅地方。咁我覺得俾佢用下錢係緊要。如果唔係咧，我講個例子俾你聽啦。嗯，我阿媽一路都唔俾零用錢我，你要咩我買俾你啦咁。去到18歲就將我儲咗18年嘅零用錢，係咪嗰個利是錢一次過嚇俾我，係嚇哇精彩啊幾千蚊，嚇，你估我幾耐使晒啊？幾耐啊？唔知三個月我就使喎，幾啦，耐啊？三個月啊3個月我就使晒，即係哦，飢渴都好緊要嘛。所以啊咧，我諗從小俾啲錢細路過下手癮，啊，等佢運用下係理財嘅開始。係3個月先至使晒，應該都好大筆喎，係咪？應該一個月使晒係咪啊？係咯，但係我哋嗰陣時，即係幾廿年前3000幾蚊我記得，哇18年嘅錢一次過啊仲唔爽？證明你個延遲滿足感同埋個品格力都 OK。係被逼嘅，咁咯嚇。好啊，最後有冇可以同我哋家長分享幾句？最後即係我哋要有啲咩留意，或者即係點樣幫孩子啊？可以，嗱，我哋其實好多時唔想俾錢控制啊嘛。你越早教佢理財，就越早令細路仔識得駕馭金錢，點樣去管理控制，就唔係咧冇計劃地咁要買啊買，想買嘅時候又冇錢買，去借貸。咁所以咧係教細路仔駕馭金錢，而非被金錢去奴役自己、駕馭自己。呢個就係我覺得可以提醒家長，即係我哋係做緊呢啲嘢去教細路仔去控制金錢、管理金錢，從中咧個品德個品格自然會提升啊。譬如頭先你講嘅精明啊、延遲係，滿足啊，呢啲價值觀佢會有啦。係，OK，好，咁啊，多謝阿 Jacob 再次咧上嚟同我哋分享呢個咁有意義嘅題目啊！即係我哋唔係淨係培養孩子嘅財商，亦都可以從財商裏邊咧培養孩子嘅品格啊！咁啊，令到孩子咧個成長咧更加整全嚇，咁咧就更加健康嚇。好，咁啊，再次多謝阿 Jacob 上嚟同我哋係多謝分享，有晒，機會再邀請你啊！OK，好多謝好，邀請，拜拜拜。拜。